Hello， 大家好，我係 Irene。如果你有睇我上星期嘅嗰一條片，你就會知道我喺7月尾嘅時候，俾政府 MOH issue 咗一個 quarantine order。呢一排新加坡嘅 COVID situation 咧都唔係話真係咁穩定，所以我就想藉一個過來人嘅身份喺呢一條片同你哋分享一下，如果咁 unfortunate 你俾人 issue 咗一個 quarantine order 嘅話，你應該要做啲乜嘢？事不宜遲 ，Let's go！ Don't panic。我明，一開始你收到 MOH 嘅電話或者係 MOH 嘅 SMS， 你係會好緊張，而且好擔心到底跟住落嚟會發生咩事。但係請你不要過分地擔憂。喺呢一種 uncertain 嘅 situation 入邊，你有咁多 negative 嘅 emotion 圍繞住你，對呢件事係冇幫助噶嘛。喺嚟緊幾個鐘頭，甚至係幾日，你係有好多嘢要去做噶。請你千祈唔好緊張，定啲嚟，再話俾你聽下一步係做咩。Refresh your memory。喺你收到第一個 MOH 打嚟嘅電話，有一樣嘢請你記得去問佢，你到底係邊一日邊一個時間被 detect 到同一個確診患者有緊密嘅接觸，就請你 refresh 下你嘅 memory。喺嗰一個時間，你到底喺邊一度做緊啲乜嘢，就會更加容易去提醒你身邊嘅朋友或者屋企人，當時你哋係咪同一時間喺嗰個場景呢？而佢哋又有冇啲乜嘢需要注意嘅呢？呢一樣嘢係保障翻你自己同埋你屋企人嘅安全。Pack things now。喺我第一次收到 MOH 嘅電話嗰陣時，嗰個 officer 就話俾我聽，最快其實喺2-3個鐘頭之後 CITES 就會派人嚟 send 我去 quarantine hotel， 所以最好我依家就 pack 定嘢先。你大約 pack 可能直至到你 quarantine end day 嗰日咁上下嘅衫褲鞋襪需要用嘅物品，其實就 OK 噶啦。記得帶探熱針。如果你係有屋企人或者朋友喺新加坡真係 test positive 要被送去醫院嘅時候，佢哋可以幫你喺屋企再收拾一啲 extra 嘅物品去帶俾你。Inform your employer。如果你係一個 expat 或者係一個 work pass holder，好似我咁，請你記得要將你收到嘅 information share 俾你嘅公司負責人聽。因為如果你身為一個 work pass holder 嘅話，其實你公司都係會喺差唔多嘅時間收到一個相同嘅資訊。不過當然，有時候可能係有時差，所以請你喺你收到資訊嘅時候，將呢一樣資訊好 transparent 咁樣話翻俾你公司入邊嘅負責人聽，起碼等大家有個照應，喺彼此收到呢個 information 嘅時候，最少可以對下係咪一樣，以免帶嚟更多嘅 miscommunication。Reach out to MOH if you have questions。打電話去 MOH 嘅熱線咧，就真係唯一一個 official 佢 suggest 你做嘅事情啦。不過喺我個 case 你就會見到，我竟然打咗無限咁多次，一係就係俾人 cut 線，一係就係我留咗電話但係冇人覆我。不過即使係咁，我都建議你一定要先嘗試盡你最大努力做咗呢兩樣嘢先。你都可以試下打去呢一個電話，打過去睇下會唔會有人聽？不過如果都仍然係冇回音或者係打唔通嘅話，就 be patient。你只係可以繼續等、繼續等、繼續等。依家嘅情況即係比較嚴重啦，喺新加坡嘅社會入邊，所以其實佢哋係有好多嘅 cases 要去處理。我哋就唔好嬲 ，stay calm，be patient。我相信咧，佢都係點樣都會 send 嗰一個 MOHQO official 嘅 SMS 俾你。Stay home， 唔好出街啦。咩落樓下買菜飯？唔好啦，唔好買菜飯啊！因為其實喺呢個情況底下，我哋被 detect 到同一個 potential 嘅 positive case 有緊密嘅接觸，其實都有可能令到我哋變成一個 potential 嘅患者。而喺仲未進行 swab test， 而且 obtain 到一個 negative 嘅 result 咧，我覺得我哋應該盡翻個人嘅責任，盡量唔好出街，瞓下覺 hea 下，食下嘢，睇下奧運啦呢排。Submit your report 3 times a day。當你收到 official 嘅 SMS 嗰陣，請你立即 download Home 呢個 app。download 完之後，請你進行你每日3次嘅 submit report 呢個動作，而且仲要係喺指定嘅 time frame 入邊交呢一份功課，就會有人打電話嚟 FaceTime 你，確認一下你係咪真係喺屋企 quarantine 緊，或者係咪真係喺酒店 quarantine 緊。Be mindful。
when you share your personal information。如果你接到一啲陌生嘅電話，問你嘅個人資料，甚至係一啲 financial 或者係 account 嘅 information， 呢啲千祈要 be aware， 唔好將呢啲資訊話俾人哋聽，因為我相信依家都仍然係有不法之徒喺出邊準備要詐騙大家。當你真係有呢個 confident level， 可以講得出佢係 MOH 嘅職員或者佢嘅職員編號嘅時候，你先至衡量下係咪真係要俾更多嘅 information 佢。依家喺前線工作緊嘅人員啦，就好似嗰日嚟到我屋企幫我做 swab test 嘅嗰個 MOH officer 姐姐，我都見到其實佢真係好攰㗎，即係一日要跑咁多場同咁多人去做 swab test。我嗰陣時諗，如果假設我坐喺度，佢同我 test， 萬一出嚟嘅結果個 ART test 係 positive 嘅話，我真係唔知我驚啲定佢驚啲咯。所以我覺得對於前線工作人員呢，我哋都係即係俾多啲忍耐，俾多啲支持。其實佢哋先係最辛苦嘅一班人咯。大家可以向好嘅一方面諗啦，因為依家始終成個新加坡嘅人都冇得帶 in 啦，咁所以其實喺屋企就當係休息下咯。咁我希望呢條片可以幫到你少少咯，可以 cheer up 你少少，可以令到你冇咁緊張啦。好啦，咁今日條片去到呢度，希望可以俾多啲資訊你啦。星期六再見，拜拜。